子晴，你知唔知道今日係啲咩特別嘅日子啊？梗係知啦！今日1月27號唔單止係1年1度嘅運動會，仲係140週年校慶運動會嘅大日子添啊！咦，你頂帽咁靚嘅，點解你會有㗎？哦，呢頂係學校為咗慶祝140週年而派俾我哋設計嘅生日帽嚟㗎。經過同學嘅精心設計，呢頂帽就變得美輪美奐啦！事不宜遲，我哋喺香港仔運動場快啲睇下大家嘅盛況啦！行啦！今日好榮幸可以邀請到黎校長接受我哋嘅訪問。校長你好啊！你好。今年係140週年校慶運動會嘅大日子，想問學校舉行咗乜嘢特別嘅活動嚟紀念呢個特別嘅大日子呢？今日呢係我哋學校舉行140週年嘅校慶運動會嘅日子，咁所以呢，我哋呢個運動會加插咗好多呢校慶嘅一啲嘅裝飾啦、設置啦咁樣，例如我身邊呢一個嘅彩旗就係呢我哋嘅140週年校慶而設嘅，咁另外我哋嘅同學呢喺看台入邊都見到啦。佢哋呢今年所有嘅打氣嘅口號呢，都係環繞住我哋140週年呢個嘅主題，慶賀呢學校嘅生日。咁而今日晏晝嘅時候呢，我哋會有一個嘅繞場1周嘅步行籌款。咁同學呢已經預先預備咗佢哋嘅每人有一頂嘅生日帽，有佢哋嘅設計喺上邊。佢哋會戴住呢頂帽呢繞場1周去呢一齊去熱烈咁慶祝呢我哋學校呢140週年嘅生日。我真係好期待同埋好興奮啊！校長，咁呢個140週年嘅口號就係全城開創明德流芳啦。校長，你可唔可以講解下呢句口號嘅意思係乜嘢啊？當然可以啦！我哋今年嘅140週年校慶嘅口號係全城開創明德流芳，咁嘅意思呢，就係我哋傳承咗學校140週年優良嘅傳統。傳承咗傳統之餘，我哋亦都咧銳意去開創新，咁希望咧讓我哋嘅學校咧能夠喺學生嗰個品德嘅培育啊，喺佢哋嘅學業嘅培育各方面咧都能夠有全人好好嘅發展，能夠咧讓我哋嘅學校能夠咧對社會、對咧國家甚至對世界咧有貢獻。校長，今日有咁多健兒喺場，你有乜嘢鼓勵嘅説話想同大家分享呢？希望各位同學都能夠咧學習到我哋學校呢2年入邊，希望同學能夠咧培育到嘅成長型思維。無論係遇到乜嘢嘅情況，我哋只要勇於嘗試，無論係成功，但係或者係未成功，我哋咧每個人透過我哋嘅積極嘗試咧，能力都有所提升嘅。希望各位同學都能夠咧好好享受呢個過程當中咧，讓自己變成咧更加好。多謝校長接受我嘅訪問。好，多謝你。眼望前，眼望前，有目標嘅，一實都要有目標嘅，眼望前。